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 Yoyo 咧嚟到咗中山嘅翠亨新區，同大家介紹呢一個港銀海悅灣呢一個樓盤啦。咁點解介紹呢一度呢？聽講呢一度3萬蚊首期呢就可以上車噶啦，而且呢係帶埋裝修嘅，而且我哋呢一個位置呢亦都係非常之優越嘅。嗱，咁呢翠亨新區啦，就係近住深中通道嘅，呢一度5分鐘可以上嗰個深中通道大橋啦。40分鐘可以到深圳灣口岸噶啦，返到香港嘅話呢，就係1個鐘嘅時間噶啦。咁而且我哋呢一度呢係有埋業主嘅直通巴香港荃灣啦、尖沙咀、旺角等地嘅，就係離我哋項目呢都係5分鐘嘅車程嘅咋，就可以搭永東巴士返到香港嘅。而且呢，我哋除咗呢一個車之外啦，咁亦都可以搭船返到香港嘅喎。咁我哋呢一度離新嘅中山港碼頭呢，亦都係一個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，亦都可以搭船返到我哋嘅中港城啦。同埋呢，我哋呢一度咁對於港車北上嘅業主嚟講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距離港珠澳大橋呢，亦都係40分鐘嘅車程噶啦。咁呢一度嘅樓盤交通係更方便啦。咁而且我哋嘅配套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5分鐘範圍內呢，就可以到我哋嘅中山嘅1+1商圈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希爾頓嘅一個酒店一個商圈咁嗰度嘅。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究竟嗰個情況係點樣嘅呢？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入翻我哋一個內園睇到，咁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嘅小區大堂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嘅。咁我哋入去睇翻我哋一個內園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嘅先，同埋我哋一個戶型嘅會同大家一一咁樣去介紹翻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睇下。係咁，依家咧就入翻我哋一個小區嘅花園啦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嗱，通過鏡頭睇翻我哋呢一個花園咧係已經整好晒嘅，係現樓嚟嘅。咁依家咧就係即買即入住噶啦。係咁可以睇到啦。咁都有陽台晾到衫啦。咁同埋就係住緊噶啦。咁有啲綠色嘅咧就係裝修緊嘅。係啦，所以話我哋如果買咗呢一度嘅話咧，就即刻係可以拎包入住嘅，因為我哋係帶有裝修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嗱可以睇到我哋嘅小區嘅一個花園啦。咁綠化咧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住落嚟咧都係比較舒服啦，同埋咧我哋有啲環形嘅跑道啊，同埋兒童嘅遊玩嘅一個樂園啦，同埋我哋依家咧買緊嘅咧就係大5棟同埋大6棟嘅，咁咧就係喺嗰個位置啦，咁咧就係2梯4戶嘅，咁主要咧就係有2個戶型啦，有89平方啊，或者係113平方嘅一個3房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我哋陣間咧都會上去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89嘅一個戶型嘅一個分佈啦，同埋咧我哋113平方都會同大家講解翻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咗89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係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呢啲咧就係一望落去咧就係一個餐客一體化嘅。咁左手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 L 型嘅一個實用廚房啦。咁我哋係帶有裝修嘅。嗱，呢啲星盤啊、抽油煙機啊、灶台啦，完全係整好晒俾你哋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客飯廳嗰個位置，咁亦都係比較闊落嘅一個飯廳位置。咁過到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。咁我哋客廳呢都係3.5米寬嘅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出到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啦。咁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露台啦。咁亦都係有2個朝向嘅，咁可以選擇望翻一個我哋嘅內園景啦，亦都可以選擇望翻個山景嘅，係啦。咁就呢一邊咧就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位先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3房嘅一個設計嘅。嗱，咁89平方做到3房嘅設計咧，咁我哋嘅房間咧，首先呢度就長輩房啦，第一間房，佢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喎，就送咗一個飄窗位置俾你啦。咁呢一邊咧整咗個書台啊，同埋我哋衣櫃都係可以整到嘅嚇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，
就係洗手間位置啦。咁洗手間咧呢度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啦。咁呢一邊刷牙，咁呢一邊個人哋上廁所啊，咁樣咧都係一個乾濕分離，就唔使爭咯，咁樣咯，係啊。嗱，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。咁第二間房咧，佢亦都係做咗三邊落床嘅，咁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呢一邊整咗個嵌入式嘅一個衣櫃喺度嘅。嗱，同埋咧我哋睇到咧就可以做翻個客房啊，咁整兒童房啊，就睇翻個人嘅中意嘅。咁睇翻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咧就主人房亦都一樣，三邊落床啦，送埋一個飄窗位。咁呢一邊咧可以擺翻電視啊，同埋呢邊有嵌入式嘅一個衣櫃嘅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就係有兩種戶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細嘅89平方，咁陣間咧就會睇翻我哋大嘅113平方嘅，係啦，咁可以睇翻大家中意。咁依家咧就睇翻我哋一個113平方3房2廳2衛南北對流一個戶型。咁入戶門間呢邊咧就整到我哋一排嘅鞋櫃嘅。咁右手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一個客廳啦。咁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嘅客廳嘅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係啦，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露台啦。係，咁喺呢邊咧就可以種下花啊，好似類似咁樣啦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。咁餐廳嘅位置，因為我哋係南北對流啦，咁呢一邊咧都有一個生活露台喺呢一度嘅。咁我哋依家嘅板房咧就做咗一個有一個牆紙喺度啦。咁咧到時咧可以望翻我哋嘅園林景嘅。咁入翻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實用廚房啦。咁呢一邊可以擺翻我哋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。咁我哋係有裝修嘅，好似呢啲抽油煙機啊、灶台啊都會整好晒俾到大家嘅。同埋呢度咧都會有一個窗。咁入翻嚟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嘅區位先。咁我哋咧係3房嘅。咁嗱，入翻嚟睇翻我哋呢一個長輩房啦。咁呢一度咧亦都係贈送個飄窗位俾到大家啦。同埋咧我哋都係一個3邊落床嘅，嗰邊咧可以做翻一排衣櫃嘅。咁出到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咧嗱3電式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咁裝翻呢一大排嘅一個鏡啊，同埋呢啲咧都係整到俾大家嘅，係啦，都係裝修好啦，到時都係直接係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咁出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噶啦。咁我哋嘅兒童房咧其實咧亦都係比較大嘅。嗱，咁呢一邊咧就係有埋一個落地窗嘅。咁呢啲咧就整咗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啦。咁可以參照翻咁樣整一個主題嘅一個兒童房啦，就按翻自己中意嘅風格嚟佈置就得噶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房嘅。咁嗱，大嘅一個飄窗咧贈送嘅。咁3邊落床啦，同埋咧過到嚟呢邊咧就有我哋女主人非常之中意一個衣帽間啦。咁可以俾你做到個收納啊咁樣嘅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套房啦。咁亦都有一個洗手間俾到大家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13平方3房2廳2衛嘅一個介紹啦。係啦，咁如果話中意呢一種類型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繫Yoyo嘅。嗱，咁咧就同大家介紹咗我哋一個小區花園啦，同埋睇咗我哋一個板房一個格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咧點解介紹呢一度咧？咁港銀海悅灣咧，依家咧佢首期3萬咧就可以上車啦，而且帶埋裝修嘅。咁計落嚟嘅價錢咧，大概都係單價都係8000零9000蚊咁樣咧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對比翻之前咧，呢一度咧已經係
抵咗好多噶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一度咧，咁配套亦都係比較完善啦。咁嗱，可以到我哋5分鐘範圍內咧，到我哋1+1嘅一個商圈啦，亦都有嗰個永東巴士可以搭車翻到香港啦，同埋翻到深圳嘅深水灣嘅話咧，亦都係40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係啦，咁如果話想要知道更加多詳細資料啊，或者話想過嚟呢邊實地考察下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繫翻 Yoyo 嘅，咁亦都係可以安排到中港車喺香港就接你哋過嚟呢一邊睇嘅話咧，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嗱，咁而且咧仲未有關注嘅朋友咧，都可以點下關注啊，持續 follow 我哋呢一個頻道嘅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